大家好啊，溫哥華地產經紀 Derek 啊，咁啊好耐冇見啦，大家你會留意到咧，陣間去片嗰陣時，我哋係着咗西裝嗰啲嘅，因為係跑幾次先搞得掂，有好多 shot 要補翻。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係 Richmond Bridgeport 沿住 River Drive 呢一個位咧，有一個盤將喺呢一度 ，OK for sale。咁我哋咧而家就係喺呢個 Tate Riverfront Community Park。咁其實佢呢個成個 project 咧係2011年 ，OK 有一個開發商叫做 Dava Development， 就係喺呢一個 section 嗰度開發嘅。咁有一個 mixture 啦，我哋咁佢有一個 development 嘅 mixture 就係有呢個有 condo 啊，有 low-rise condo， 跟住有 townhouses， 跟住咧就 city 都要求翻佢係加翻啲 park 啊，同埋做翻一條trail 喺度俾大家嘅，將呢一個 community 融入翻去呢個 Fraser River 呢度，所以你會見到咧，今次我哋呢個 townhouse 咧係一個4房4廁嘅 townhouse， 咁但係咧佢就變到同其他可能細啲嘅 townhouse project 唔同，因為佢就會有埋呢一個 amenities 可以用，佢有一個游泳池啊，有個 gym 啊嗰啲，咁就會係同呢一個其他 building share 嘅。咁我哋而家喺呢一邊咧就係相對向北喺 Richmond 嘅北邊，咁佢地點呢方面咧，其實真係交通啊嗰啲係好方便，尤其是如果你係揸車嘅朋友，佢都好近3號路，所有購物嗰啲地點啦，例如啊 Yohan 啊、Costco 啊、Aberdeen 啊、時代坊嗰啲，所以呢個地點係好方便嘅。嗱咁大家頭先好快咁講解咗咧呢一個地點嘅優勢係咩啦？咁我哋而家馬上去片。大家好啊，溫哥華地產經紀 Derek 啊，好耐冇見。今日我哋有個咧唔係新 listing 啦，都上咗一排，咁會改一改個價錢，再 relist 翻嘅。咁就係 Unit 80，OK 10199 River Drive 喺 Richmond 喺 Bridgeport 呢邊。Let's go。今次呢一個戶型嘅 townhouse 咧少見啲，都有嘅，但冇咁 common 嘅。咁一般 townhouse 咧就係3層或者2層嘛。咁呢一個咧總係有4層嘅。咁我哋可以一齊睇下佢嘅 layout 係點樣，睇下啱唔啱大家心意啊！嗱，咁一入到嚟咧，如果喺前門入到嚟，就係一個客廳啦，然後就有一個客飯廳喺呢度嘅 ，OK。咁佢每層大約係590至到595尺啊。咁跟住呢度咧，如果上嘅話，可以擺多幾張 stool 喺度，做一個 breakfast nook，又或者好似而家屋主呢度咁樣。可以擺一個細個 eating area 喺度 ，L 字型廚房。Blomberg 嘅洗碗機啦，唔錯㗎，呢個牌子都 Concord 都用㗎，我知道。OK， 咁 gas 嘅爐頭 ，Fisher & Paykel 雪櫃啦 ，Panasonic，OK， 都係唔錯嘅。咁 main floor 呢一層咧係有一個 powder room 半廁啦喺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咁嚟到呢度咧就係落樓下，咁我哋最後先落樓下去停去嗰個車房嗰度嘅。咁呢一個 project 咧就係2020年起好嘅呢個 townhouse， 就係 Park Riviera Mills， 咁就係 Dava Developments 做嘅。上到2樓啦呢度 ，OK， 上到2樓咧，洗衣乾衣喺呢個位 full size 嘅。咁有個 linen closet 嗰啲喺度，可以擺laundry detergent 嗰啲就唔使嗰邊咁逼，同埋咁佢2樓3樓每層係有2間房嘅，咁呢一間係第一間房，大約 OK 110尺，咁佢每個 closet 都好闊㗎，好多 storage space。唯一呢一間咧，佢4間房有3間都係套房，咁唯獨是呢一間唔係。咁如果呢一間如果想要用洗手間啊、沖涼啊嗰啲咧，佢哋個 layout 原意就係應該要用 share 樓上嗰間嘅。咁嚟到呢度啦，就係個 primary bedroom，OK，master bedroom 啦啲。master bedroom 大少少，13尺半乘12尺多啲嘅。咁有 his and hers 嘅 closet 啊，咁 his and her 嘅 sink 啊，咁有一個旗杆。有啲客嗰個顧慮都可能係4層會唔會要行好多樓梯啊？咁如果你淨係住，即係可能年紀大少少，唔想行太多樓梯，住呢一層咁，其實你都係好似一個平時嘅 townhouse 咁，個3層嗰個 layout 啫。咁呢一間咧就係跟埋一個 balcony space 嘅，咁可以坐喺度望下風景，係可以望到少少河景㗎。咁呢一層我哋睇完啦，大致上，咁就睇3樓。3樓嚟到呢度有另外一間房。
咁呢一間咧，佢就係做翻係一個套房啦。其實同下邊嗰間房嘅 size 一樣噶啦。咁大約110尺啊。咁但係就有翻一個陶瓷喺度，方便好多。儲物空間都係好大嘅，差唔多有10尺咁滯啊！呢度我諗。咁另外佢喺呢度都係做翻啲 linen closet 啦，方便兩間房可能擺啲毛巾啊或者咩。佢呢一間房都係套房，但係做翻一個 cheater ensuite，都係有好多 storage space。咁佢呢一度就做翻一個浴缸啦，有個 tub 喺度。咁 so far 我哋睇下4間房 ，OK， 睇咗頭上面呢3層。咁佢其實就唔係 below grade 嘅，因為佢咁啱呢一個位係斜地咁落，咁所以佢兜到去車房入嗰個位咧，其實佢都係 grade level。咁講翻啦，呢個呢個屋主咧就係第2手嘅業主 ，OK。咁佢哋就係2022年嘅時候買翻嚟嘅，咁當時嘅買入價咧係139萬8，咁我哋而家嘅開價咧係99萬9，哇！唔買都嚟睇下 ，OK。咁你見咧，其實佢停完車之後咧，佢左右仲有好多 storage space 去擺，例如篋啊、垃圾桶啊，諸如此類，仲有好多 storage space 嘅。咁佢另外嗰一個 parking space 咧，就係喺對面嗰個 Strata Building 嗰個停車場嗰度。OK， 咁喺度行過嚟好快嘅啫，因為佢係一過棟閘咧就係㗎嗰個位。OK， 不過講翻個 townhouse，咁啊6年新啦，咁啊原先個賣家咧，咁佢哋4年前2022年嗰陣時買落嚟咧，就係諗住呢一度交通唔係話太方便，因為要揸車出入方便啲。但係因為呢度行路去 River Rock Casino 啊，行去 Costco 啊，行去 SkyTrain 站都係大約20分鐘左右。咁可能好天嘅時候咧，佢爹哋媽咪年紀就大少少，就可以咁樣行下，順便做下運動咁嘅原意係。咁所以呢個地點對佢嚟講係幾好嘅。上次我行又落雨。今次我行又落雨，講翻間屋啊，佢雖然買咗4年，佢6年嘅樓齡，但係其實咧佢樓上嗰2間房咧係好少用嘅，所以其實樓上嗰啲咧都仲 keep 得好新嘅。總佢講一次就係開價99萬9 ，OK。咁嚟緊咧我哋會做4日 open house 嘅，咁就統一收 offer，OK。咁open house 嗰啲資料咧全部都應該擺晒喺下邊嗰個 detail 嗰度噶啦。咁睇到呢度咧，補充一下，我認為咧呢一區咧，同埋我哋呢個 listing 係好適合呢啲 young families、young professional families 咧，係需要多少少空間嘅，需要啲房可能需要大少少，同埋可能比較中意喺 outdoor 嗰啲 trail 啊行下咁嗰啲，有個公園喺呢度，所以都好方便。另外我自己都覺得好適合可能喺機場做嘢嘅朋友啦，如果有機場做嘢咁喺呢個過去真係好快好方便。OK， 咁呢間屋個空間又好大。其實退咗休嘅朋友咧，有啲都啱嘅，可能退休但係身體係比較 active 少少嘅。OK， 咁因為呢度近 trail， 有 trail 啊，有 park 啊，咁交通又方便，咁變到佢哋有啲咩 activity 需要去做嗰陣時，唔一定要 rush hour 先出去，可以等個 traffic 慢翻嚟你先出去又得。我哋嘅 open house 係8月1號、8月2號2點至4點，同埋8月8號、8月9號2點至4點。OK， 希望到時見到大家。Thank you。我哋之前講過咧，就係每次講英文嗰陣時係會罰5蚊嘅。我諗我哋計過應該係大約可能總數係1000蚊啦，講200次咁樣。之後呢啲唔計啦，我唔再做呢啲咁嘅嘢。OK， 咁為咗獎勵大家辛苦晒，獎勵大家係睇片睇到咁後呢一橛咧，咁我哋嚟緊會有一個 giveaway。OK， 咁每次就 give away 一個100蚊嘅 gift card。咁頭先同阿楊導演商量咗陣啦，我哋都冇 sponsor， 所以其實都諗唔到係咩 gift card。又就可能係 Costco 啊、Amazon。如果你哋有啲咩 idea 咧，都可以喺留言嗰度打出嚟俾大家睇下嘅。咁點樣參加呢個 giveaway 咧？我哋會喺8月31號 OK 截止。8月10即係11點59分59秒咁截止啦，好唔好 ？OK， 參加嘅方法就係 subscribe， 同埋喺我哋下邊嗰度留言，寫肥婆奶奶呢4個字就得啦。OK， 肥婆奶奶 ，OK， 好，就係咁簡單啦。OK。
咁記得 check 你哋個 inbox，到時我哋會聯絡你哋。我哋9月1號就會聯絡你哋啦。OK，咁會做一個 draw 啦。直情做一個 live 嘅 draw 啦，好唔好啊？咁大家唔好話我，就係咯，唔好話我俾咗其他人。OK，好就係咁啦。Thank you，拜拜。